我哋今次收到無子用工作室嘅行仔委託，佢想委託我哋同佢一齊訪問展覽入邊嘅觀眾。究竟有幾多人講到港產電影名句？講得出仲會送 postcard 添㗎。我而家同你玩個遊戲，咁多幅海報入邊啦，你可以講得出其中一套電影入邊嘅一句對白咧，我就會送個 postcard 俾你嘅。呢度隻手遮天啦，大家都知道呢個18萬零100㗎啦180100，加多1蚊，我出多1蚊，咁啊難計啊，咁就難計啊1蚊啊，真係難計啦。屈我啦，屈我啦，屈我！屈我啊，你屈我，我可以㗎。正義回廊，麥沛東有嘅。你哋屈我啊，屈我啦，屈我啦，我冇問題噶。搞唔到咪冇搞咯，反台。難做嘅嘢又好做。我睇嘢越嚟越快，但係越嚟越慢畫。佢話唔知點解最近睇所有嘢都好似越嚟越慢咁樣。喺嗰陣時我就知道佢越嚟越快。你不如唔好叫阿木，你索性叫廢柴啦。阿木，你不如唔好叫阿木，你索性就叫條廢柴啦你。飲奶明目啊！奶好啊，有咩好啊？又高鈣又有蛋白質，最緊要係咩？明目啊嘛。你係唔會夠 FC 鬥 FC 鬥？你冇得同我架 FC 鬥。中意呢條片記得 CLSS 呢個展覽幾時開始呢？由4月8號至到5月9號，係咪咧？唉死啊！我唔記得咗添。呢個展覽由幾時開始呢？由4月8號至到5月4號。冇錯啦，咁大家記得到時嚟參觀啦。不過應該已經開始咗噶啦，條片出嘅時候。開始咗。係啊，冇錯，記得嚟咯。